嗱，冷腳扶翻你起身啦，聽清楚。校群女打交，如茶起腳，俾 PTU 生魚咁打落地。慢慢向我呢邊拉過嚟，再吞。可以喎，即係被拘捕咗啦，啱啱扣㗎咋，你唔好再喐啦。咪唔好喐啦。係啊，而家俾人拉嘛，冇咁多要求啦。你唔想俾人拉，先合作啲啦。邊個記踢我啊？好慢啫喎！嗱，唔好誤會，同個女仔打交㗎唔係阿 Sir，係隔籬呢個男仔啊。事緣星期四晏晝點半到，呢對男女喺藍田啟田商場對開 street fight，兩位 PTU 巡經喝停佢哋，點知個女仔突然情緒激動。我調查案件嘅時候咧，佢用隻右腳踢我右膝。阿 Sir 唯有制服佢，一嘢搭咗佢落地。涉嫌打交同襲警嘅女仔事後要送院，個男仔都涉嫌打交被帶返警署啊。